前幾日咧復活節長假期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仲同大家講啊，港車北上香港或者行經深圳灣，哇塞爆咗口岸，超過100萬人次離開咗香港翻大陸，哇喺港珠澳大橋塞過去珠海要4個鐘啊！有啲人喺橋嗰度要屙尿添啊，忍唔住啊嘛，個膀胱真係4個鐘點忍咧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去到長假期啦，就快尾啦，聽日完啦。咁啊，今晚咧我已經睇到啲面書群組咧，啲港車北上啊，塞翻嚟啦。我就咁睇，好似話都要塞成3個鐘翻嚟喎，係啊，拱北隧道已經塞緊嗰個位就真係難搞，連嗰啲咩貨車緊急通道都開埋啊！咁嘅情況真係哇！你諗下啲香港人啊，寧願塞4個鐘上去，塞3個鐘翻嚟，都要去港車北上嘅，你就知國內個魔力有幾大啦！啊，今日我同啲朋友傾偈，其實好簡單㗎，點解啲人要過去呢？喂，香港夜生活而家10點幾。即係靜英英㗎啦，冇嘢行㗎。最大原因係乜嘢啊？喂，你夜晚咧10點幾揸架車落去篤串魚蛋啊，或者食個飯啦，都會俾人抄牌㗎。啊，都會俾人抄牌㗎。咁你382咁樣食個飯，你都幾冇癮咁，所以啲人寧願而家屋企個即係屋企個娛樂幾多啊？睇 Netflix 啦、唱卡拉 OK 啦、淘寶啊依樣嗰樣啦、打機啦。以前冇咁多娛樂，啲人咪出街咯。而家屋企咁多娛樂，咁多嘢做，係咪？咁使鬼出街咩？或者大家個生活習慣都唔同咗啦，已經係咪？或者點解？街嘅娛樂少咗好多咯，咁啊梗係多謝政府啦，咪咩都打壓晒，咩都消失晒，係咪？以前我細個記得我啱啱有車牌嘅時候揸車周圍去嗰咩長安村、大興村，好多掃街嘅地方㗎，真係而家掃街俾政府食環掃晒，冇啊，所以你出街冇嘢掃啊！啊魚蛋因為見一檔冚一檔，你見新年嗰啲啊見一檔冚一檔，我又唔知點解咁勤力啊！食環當然即係呢個。好嘅，執好啲市容咁啊，但係就執到啲經濟，即係都執到啲小市民都冇啖好食咯。咁但係啊咁講，跟住我再傾落句就係，喂，即係依個係第一啦，抄牌。第二就係你抄牌啦，我泊車費，喂，香港啲泊車費，假期仲要貴啲，30蚊一個鐘，比街市，我落去食餐飯可能都係60蚊，我泊2個鐘頭車，哇如果冇得泊車飛吸飛嗰啲。公眾停車場可能我已經俾60蚊去泊車，食個60蚊嘅飯，咁梗係唔出街啦。但係你去珠海幾蚊一個鐘啫嘛，大把車位啊。最緊要就係乜嘢呢？喂，真係我呢樣嘢又要賺，真係揸得車多翻國內呢。我呢樣嘢，喂，如果嗰個車場滿咗喺香港，咁真係唔入得啦。但係喺國內入得嘅喎，喺珠海咁我早排先去北山嗰個叫咩？北山大閘定乜嘢啊？好啊！明明個車場爆咗，我入去，跟住有啲位唔好阻住人嘅情況之下，我見到有架車泊，我泊喺後邊，咁咪搞掂咗啦。啊，我同個女一齊去，佢仲話：喂，會唔會咁樣阻住人啊？我咁人哋都泊，我冇泊，我冇阻住人咪得咯。咁呢啲咪彈性咯。香港你試下咁樣泊，俾人即刻鎖你車啦，即刻又收錢啦。啊，嚟緊牛肉乾香港仲要加到400蚊添。但係嗱，我想講嘅就係我見咧早排我早幾日講完之後咧，好多人話香港叉走晒咁樣。啊，香港。而家今日你做零售係差，做飲食都難，但係咪香港經濟好差呢？咁我覺得不如你咁講，反向思維，每逢放假，香港變空城，即係乜嘢啊？即係個個好有錢去旅行啊！不限，包括但不限於去呢個國內嘅，去日本、去韓國，你見喺機場人頭湧湧，去泰國嗰啲全部都飛，即係其實證明香港係一個好適合揾錢嘅地方，但係唔適合放假留喺度嘅地方。即係啲香港人係揾到錢啊！咁呢一個地方如果好差，又點會揾到錢呢？係咪？咁你揾到錢，假期嘅時候先可以出去消費㗎嘛？呢個就唔好本末倒置啦，就唔好成日覺得香港好差，係唔係嘅？啊，因為就係我哋仲有消費力可以出外旅行。咁如果你嗰個地方經濟真係好差呢，你出外消費個能力都會弱咗啊！你見可能我哋成日去嗰個鄉下，所謂叫日本經濟一定差啦。咁啊人口又老化，咁樣啲產業又俾人取代晒啊！你見佢哋造車都俾我哋中國打爆咗啦，咪比亞迪都取代咗嗰啲豐田嗰啲啦。咁你日本點會唔差經濟？差到爆啊！啊，跟住所以 yen 就平到爆啊！咁你諗下，佢哋啲人工大學生出嚟冇增長啊！咁嘅情況之下，以前我記得80-90年代呢，香港好多日本人嚟旅行嘅。而家你喺條街度，韓國嘅説話、韓語、韓文我就聽到，
日文真係好少啊！以前有啲屋苑咧，黃埔花園嗰啲啊，聚居好多日本人，因為點解佢哋過嚟日本喺日本公司過嚟香港做分公司過嚟做嘢，而家都冇咗好多啦。反而你國內啲公司過嚟香港開分公司就大把，咁你所以真係時勢易啦啊！咁所以你話係咪即係日本啊？可能真係畢業，可能真係冇乜工賺，但係香港暫時都仲係工揾人嘅，唔係人揾工嘅，咁所以啊，國內啲人成日講話，喂，畢業冇嘢做，可能要做美團，咁呢個我唔知啦，國內嘅情況。但係香港去到今日仲係工揾人，唔係人揾工嘅，咁啊點解你話經濟好差呢？咁所以大家要諗一諗，港車北上一個啟示就係話俾你聽，香港嘅服務業、零售業、呢個飲食業、旅遊業係需要提升啦。而唔係佢哋真係令到話個經濟好差，又未必係。咁1至5翻到嚟，咁你咪做1至5，你喺度翻工一定要食㗎啦，咪咁你做翻啲平民嘢咯。佢哋咪好使錢，咁又梗係未必係啦。係咪消費降級咁咪係啦？有機會，因為點解啊？之前可能股市興旺、樓市興旺，買股票賺到錢，買樓賺到錢。係會手鬆啲嘅，因為嗰啲 easy money 啊嘛，即係咁容易嚟嘅錢，咁你自然使錢都會容易啲啦。咁而家啲錢難賺咗，啲人咪會諗清楚先使咯。咁所以翻國內就係因為，喂，一來降級消費，二來係升級享受啊嘛。咁所以大家要諗一諗，真係如果香港長此落去都係不妙嘅。不過而家可能啱啱覺醒，再追翻都有機會，為時未晚㗎。